俾少少油先放幾指，如果唔係就會錯啦呢下。呢下咧補咗少少油先放幾指，如果唔係一波嗰下就會放幾指同埋俾油錯噶啦。即係個次序上面補咗少少油先放左手。係啦，轉一波嗰下，轉完一波補少少油放幾指，下一下油先再拉嚟皮收油停車。呢個位唔係可以，都可以打定油燈先，但係通常我就會過完個黃餃先，再望油帶油燈。左邊路口要望啊！嗱，呢度唔使急嘅，望完打燈，再望，先慢慢壓嚟都足得，個距離足夠嘅。過完個坑渠個先轉，咁都可以容易啲轉翻正線中間。用燈熄燈啊！唔收快打左燈住，同埋你望一望左嘅左頭先打左燈，唔好默默然咁打。同埋呢個位咧，如果你要做有開頭嗰個打燈咧，左邊路口望完啦，其實去到水馬呢個位先望左打左燈都未遲。有少少近啲水馬，有呢個位先，嗱慢慢望完挨咗，又先向前行，又先攞直，係咯，類似咯。咁你同側邊個駁角距離就會好啲咯。攞個平衡，望到下右邊，係啦，又先慢慢挨出嚟啦，即係唔急話挨出嗰度，唔使特別扭出嚟。右邊路口望，係啦，望咗先打燈啦。如果我喺後邊右手邊衝緊水嘅時候，你嗰下你打燈嘅就可能影響到我㗎啦。都係過埋個坑渠嗰先，咁個彎就會完整啲啦，我覺得。
轉埋啊！轉埋啊！攞好個平衡先啊！轉埋啊！係。你轉得個彎就唔好諗佢啦。你突然間望一望佢就唔緊要，未熱身啫。OK， 好，係啦，唞順條氣，繼續。過完望咗先打燈，大家都明個道理嘅，但硬係手快快啊，打下燈先。同前車保持距離，係啦。唔好咁近個波啊！轉彎嘅時候保持距離，係啦。之後唔急住打頭燈，望咗先打頭燈。後面有車嚟緊㗎嘛，哇！有個大車啊，有啲尷尬。停嘅時候停得太近前車。喂，做乜事突然間？佢哋嘅彈咗出嚟啊！右邊路口望望，係斑馬線左右兩邊望啊！雖然喺個視野上面咧，我係見到冇人嘅，但係場場都最後望望啦。可以望下，唔好靠近個膊邊。係啦，對翻住個車牌就 OK 㗎啦。哇！太近。右邊望路口咧，幅度大啲。都係望咗先打燈啦。小心呢架車褪你出嚟啊！加油㗎！